Hello，歡迎收睇 Samuel D037 D039 姜糖仔同埋海洋公園大粉絲 channel，我係 Samuel 啊。今日係2025年5月15號星期四，咁今日咧就係東鐵線過海段通車3週年啦。哎呀，我琴日咧唔記得話俾大家聽，琴日咧5月14號咧，其實咧係海洋公園咧，威威劇場咧個舊演出咧，最後一場就係、是《威威列車奇遇》嘅最後一場。咁佢咁喺2022年5月14號同埋2022年嘅5月15號呢兩日咧，即係2022年嗰陣咧14同埋15號咧就分別係威威列車嘅最後一場演出，同埋東鐵線過海段通車啦。咁我琴日咧就唔記得咧發佈喺社群啦，就話海洋公園威威劇場嘅威威列車咧就琴日咧就退役3週年，咁東鐵線過海段咧就通車3週年啦。咁係咯，琴日真係威威列車可以話係榮休儀式啦。一個海洋公園嘅吉祥物表演。嗰陣咧，我記得咧，我喺21年復活節嘅時候咧，我都睇過嘅呢個演出。都係講關於一啲嘅環保嘅演出啦。呢啲海洋公園嘅演出咧，就係都係鼓勵人哋咧支持環保啦。因為咧海洋公園咧，其實佢係環境保育嘅地方，所以佢都會講一啲環保嘅意識啦。咁咧好啦，嚟返正題先啦。咁我今次影呢段嘅影片咧，主要係講呢個東鐵線過海段嘅通車3週年嘅主題啦。因為今日係5月15號，咁呢個咧紀念車票套裝咧就係KLRCHK 即係Kelvin 咧俾我嘅，佢上次咧就送俾我嘅，咁我而家就開始正式拆裝啦。嗱，咁佢係呢個就係港鐵嘅標誌啦，係啦。嗱，咁係啦，而家咧其實咧好方便啦。我咧如果去海洋公園咧好方便啦。我而家咧喺我由屋企出發咧，我可以喺大埔墟站咧一程車可以一程車去到金鐘，一程車鏟上金鐘，跟住咧轉一個站南港島線就到海洋公園啦。所以咧而家咧就比以前咧就快好多啦。而家咧就差唔多可能大概差唔多由屋企出發咧去到海洋公園咧就差唔多應該1個鐘左右咧就已經到噶啦。咁車程咧如果順利嘅話咧，咁就可以應該都係大概45分鐘咧就已經到海洋公園噶啦。如果搭車順利，轉車又快嘅話，又快過以前嘅。以前咧未有港鐵去到海洋公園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去到沙田轉170隧巴，去到海洋公園落車。咁咧而家香港咧啲交通咧就越嚟越方便啦，啲鐵路又多咗啦。咁東鐵線呢個過海段呢個紀念車票咧，我而家咧就正式俾大家睇下入面係咩嚟㗎。我而家咧都未知道佢入面係咩嚟㗎，因為咧我仲未拆過，我拆咗先至知道佢係咩嚟嘅。咁我而家咧就拆俾大家睇啦。俾大家睇先。我拆開呢度睇下先。打開佢先嚇。拆咗出嚟啦，俾大家睇下係咩嚟嘅先。嗱，
有兩張嘢跌咗出嚟喎。一張紅色，一張黑色，咩嚟嘅咧？俾大家睇下先。哇！入面原來都有嘢睇嘅喎，好多啊！咁就俾大家睇下入面先啊。咦？有張卡喺度喎，好靚喎。嗱，呢張咧，黑色呢張卡咧，其實咧佢就係東鐵線過海段咧呢個新路線嘅即係呢個路線圖啦，呢個係黑色啦。咦？原來又有張白色喎，呢張係白色，一張白色，一張黑色嘅喎。哇！原來咁靚㗎，哎呀！咁我俾白色嗰張大家睇啦，應該睇得清楚啲嘅。嗱，大家咧嗱呢度我手指公指住呢個站咧，就知大家應該都知道咩站啦，就係火炭同埋馬場啦。左邊咧呢個係火炭啦，側邊呢個咧就係馬場啦。咁上面就大埔墟，咁我由大埔墟出發，我就慢慢跟住一程車咧搭到去金鐘，跟住咧我再搭一個站去海洋公園，咁就去到已經到達海洋公園噶啦。咁而家啲車就而家嘅路線就方便好多啦。以前咧東鐵線過海段未通車之前咧，如果我要去海洋公園嘅話咧，咁我咧係要首先搭東鐵線由大埔墟出發，就搭去即係佢咧有咗南港島線，但係東鐵線過海段未通車咧，我就要喺大埔墟站咧出發，跟住搭去沿住呢度，跟住搭去九龍塘，跟住轉觀塘線搭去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跟住咧就轉荃灣線，就再轉去金鐘，跟住先至再轉到南港島線。咁其實咧以前咧未過海段未開通嗰陣咧，咁咧我係要轉多幾次車嘅先至到海洋公園嘅。而家咧就方便好多啦，一程車搭去金鐘轉一次就 OK 啦。以前咧去到你數下幾多次啊？轉第一次車咧就喺九龍塘啦，然之後搭去油麻地轉第二次啦，跟住再搭去金鐘轉第三次車，要轉成3次車佢先至到海洋公園。咁以前咧就當然冇而家咁方便啦，而家咧就一程車去到金鐘就方便咗好多啦。咁其實咧我而家咧由大埔墟咧出發咧，我都間中咧，我大概咧去海洋公園咧，我都差唔多可能咧1個月去一次咁多噶啦。因為咧海洋公園咧我咧就係佢嗰度嘅，我就係海洋公園嘅粉絲 Samuel 啊嘛。咁我寫到明，我個頻道咧都寫埋咧海洋公園大粉絲 channel 喎。咁我 Samuel 咧就梗係同大家講，我係海洋公園嘅粉絲啦。好啦，後面都有嘅。咁呢張車票咧，呢張 ticket 咧就冇得再用噶啦，因為咧呢張係只係一張紀念票嚟嘅，佢咧就唔俾你而家再用噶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港鐵嘅之前嘅紀念票啦，呢張22年嘅啦已經係。大家唔知有冇去過會展站咧？即係東鐵線會展站咧。咁會展站咧嗰兩個月台咧，咁就有得睇一啲關於九廣鐵路嘅歷史啦。即係咁，另外咧會展站往落馬洲同埋羅湖方向咧，
咁你咧喺嗰度咧，唔知大家有冇喺嗰度咧行過個月台啊？個月台咧有好多嘢睇㗎，都係關於九廣鐵路嘅歷史啦，同埋仲有一啲嘅東鐵線過海段啲工程嘅，即係建築嘅，即係話俾大家聽咧，東鐵線過海段係點樣起啦，係點樣構造，即係佢嘅構造係點樣啦。咁其實咧，所以咧會展站咧都係一個值得打卡嘅位置。往落馬洲羅湖方向咧，尤其係落馬洲羅湖方向會展站月台咧，佢嗰度咧，我唔記得咗第幾卡咧，佢咧就有個炸彈咧，就係喺起緊東鐵線過海段嘅時候咧，佢咧就有個炸彈喺度啦。咁嗰個炸彈咧就係當時起緊嗰陣咧就揾到嘅，咁佢就擺咗喺會展站咧就 show 俾人睇啦。大家咧可以去下會展站咧睇下個炸彈嘅。不過咧放心唔得，嗰個炸彈咧就唔會爆噶啦。大家咧就唔好以為咧會展站嗰度有個炸彈喎，等我試下咧會唔會點火佢會爆先，千祈唔好啊！因為咧你千祈唔好點火，因為咧你點火咧你只係會，因為好危險㗎。你點火咧其實咧只係會令到個車站咧發生火燭，咁啊唔好啦。咁新淨嘅車站發生火燭真係好大劑嘅，所以咧千祈唔好咧走去咁樣玩啊！我喺度提提大家嗱，我咧嗱，我唔係叫大家去咁樣玩啊！嗱，咁樣咧係因為我喺度咧提提大家，千祈唔好走去咧玩火，一玩火係好危險，好危險。等陣間你燒親自己受傷㗎咋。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玩。嗱，咁咧，大家咧唔知咧，喺會展站咧，如果咧見到咧嗰個炸彈咧，都可以去嗰度咧，同個炸彈咧影翻幅相喎。嗰個位置咧真係值得打卡㗎。咁會展站嘅設計咧，佢就同荃灣西站啊、土瓜灣站啊咁樣都係咧單邊月台嘅。咁我而家就好方便啦。我有時咧喺自己咧出去行街嗰陣咧，我咧去咗例如我去咗尖沙咀啦，咁我行咗呢個 K11 Musea 啦，同埋或者咧行下海港城啦咁樣，或者行下，或者我周圍行下咁樣，行完之後咧我都會你知唔知我會點樣翻屋企咧？唔使轉車嘅方法喺尖沙咀，即係尖東嗰邊。尖東天星碼頭嗰邊，咁我咧就有個方法，就係搭渡輪，搭天星小輪咧，就搭呢架渡輪咧就去到灣仔碼頭，即係我坐去灣仔方向，我就搭去灣仔碼頭落車，落船啦，即係我搭天星小輪咧，我就會搭天星，即係我翻屋企咧，我就會搭天星小輪去到灣仔，跟住我再喺嗰度咧行過去會展站，跟住咧我再落去會展站嗰度咧就搭東鐵線一車搭翻去大埔，咁樣咧好方便嘅，我覺得真係方便咗好多嘅。另外咧都想話俾大家知，唔知大家咧有冇去過會展站咧嗰度？冇，即係去過一啲去會展嗰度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啲例如演唱會啊，例如一啲美食展啊，旅遊展啊、動漫展等等嘅展覽或者演唱會咧，相信大家都有去過啦。嗱，我咧就都有去過好多展覽啦。
我咧就去過會展嗰度咧一啲嘅展覽啦，我都去過一啲美食展啊，我記得我上年都有去過啲美食展啊、旅遊展啊、動漫展都有去嘅。嗱，咁我睇嗰啲咧，咁就當然係一啲嘅美食展同埋動漫展啦，因為咧我而家咧都有睇一啲嘅 VTuber 嘅直播嘅，我間中都會得閒都會，例如月村啊呢個我都係我好中意嘅VTuber 嚟嘅，因為咧月村啲歌咧我都覺得佢咧都幾啱聽嘅，咁我希望咧今年嘅動漫展咧可以有月村啦，月村嘅 VTuber 嘅展覽啦。好啦，嗱嚟翻正題先，咁其實咧東鐵線咧喺港鐵入面咧真係最有歷史嘅路線，真係行咗好多年。咁大埔墟站咧都已經好多年歷史㗎啦。咁其實咧。咁講咗咁耐咧，其實咧，都係話俾大家知，其實咧，而家咧香港咧就會逐漸咧，香港咧嘅鐵路咧就會逐漸咁方便咗好多噶啦。係啦，咁我得閒咧都會影下港鐵嘅行車片段啦。其實我個頻道咧都擺咗好多港鐵嘅行車片啦，有時又會擺下自己嘅生活片上去我自己嘅頻道嘅。咁我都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多多 like 我嘅影片啦。咁東鐵線咧就總共有16個車站啦。咁4個就係轉線站啦，咁就係分別係金鐘啦、紅磡啦、九龍塘同埋呢個大圍嘅。嗱，咁遲啲咧，東鐵線咧就亦都會多一個地底車站，就係喺落馬洲同上水之間就加多個站，就係古洞站。咁古洞站咧，佢都係一個轉車站嚟嘅。咁佢咧古洞站咧，佢咧呢個轉車站咧就係分別咧就係可以轉到北環線，咁不過咧北環線咧就仲係起緊啦，加上古洞站而家仲係動工緊啦，咁我諗可能咧都要26年、27年先至起好嘅古洞站。咁如果大家咧對港鐵有興趣嘅話咧，咁請大家多多留意呢個港鐵嘅網站啦。咁我講嘅嘢大致上係咁多。咁大家咧如果鍾意我呢段嘅影片咧，都記得 like 我嘅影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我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咁最後咧，我都同大家講一啲環保嘅意識啦。咁大家咧記得咧去到郊外咧，去到一啲嘅港鐵車站咧，都記得咧唔好喺郊外或者車站咧去亂咁拋垃圾啦，因為咧咁樣咧佢係會污染環境嘅。都記得提大家，坐地鐵咧記得保持車廂清潔，唔好喺車廂入面咧進食啦或者吸煙，因為咧喺車廂進食或者吸煙咧，如果你尤其係吸煙，因為咧車廂吸煙咧啲煙咧好大陣煙味咧，會影響到其他乘客啦，好大陣廢氣味，自己吸咗都對身體唔好。另外咧，可能咧，萬一你吸下煙咧，可能咧有啲火機咧唔記得熄咧，佢可能咧會引起火燭嘅，令起車廂火燭。所以咧，大家提大家記得喺港鐵範圍入面咧，絕對唔可以吸煙，唔可以食嘢飲嘢。你喺車廂咧，最多咧只可以咧食粒糖咁樣。
都冇問題嘅，食粒糖或者飲啖水都 OK 嘅。如果你飲其他飲品咧，咁就建議你唔好啦，因為咧可能因為其他飲品咧可能咧啲甜味咧會污染到，會整污糟車廂，咁到時咧你又要你負責，咁啊唔好啦。都記得咧去喺車廂或者車站咧，都記得咧。如果你見到一啲可以回收嘅物品咧，如果你又有嘢要回收嘅話咧，記得將可以回收嘅物品放入回收箱，一齊支持環保，一齊循環再用。咁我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